咧都成立咗幾耐啊？30幾年啦。30幾年，所以係咯，30幾年，所以頭先講叫音符，就係代表我哋咁樣推導咗30幾年啦。30幾年啦，頭先咧我想就係有個氣氛鋪出嚟，就係話咧多謝大家，原來我哋係30幾年嘅偶像或者係 fans。咁開始識叫就話呢位年輕人其實佢叫 Aiden。咁hello 啊！因為頭先咧係佢嘅第一次演出，所以有少少緊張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有少少語氣嘅，我哋俾少少音樂咁樣，係啊，介紹下你嘅，即係開始啦。趁住呢個音樂，我想講一個秘密俾大家聽。其實你知唔知我同佢嘅關係係乜嘢？我自己講。你睇佢啲頭髮。你睇佢啲頭髮，長頭髮㗎，咁你覺得會係點啊？你覺得呢個秘密講出嚟，大家會唔會好驚啊？你哋唔想接受係咪啊？其實佢就係我好朋友陳光榮個仔，因為我講長頭髮啫，佢嗰種長頭髮同我嗰種長頭髮唔同㗎，你睇下騎樓，你諗下陣間陳光榮出嚟嘅時候都係騎樓。咁所以我想點解請佢出嚟就係因為真係一個歲月啦，即係我哋認識啦，參加啲 friend club 啦，由佢未結婚到而家，佢個仔已經喺度讀書，然之後開始學音樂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真係要你熱烈嘅掌聲，多謝鼓勵啊！有冇嘢想講啊？你唔好淨係笑啦，你未企起身俾大家睇下。係咪好有才華？6尺幾啊！其實你企翻高啲，你高過我嘅。咁係啦，而家新一代嗰啲後生仔都好鬼高嘅。咁多謝多謝。咁跟住咧我就起菜㗎喎，大家可以食下嘢先。咁跟住咧，需唔需要表演㗎？俾你選擇，一係影相，一係就表演。我見呢度冇乜反應咁樣嘅。影相喺呢邊，唱歌喺呢邊，兩樣嘅舉晒。陳光榮，咁其實咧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對上一次嘅 fan club party 係幾時？有冇人記得啊？定還是你哋冇參與過嗰個 party 啊？冇反應嗰啲。冇去過，即係嗰陣時未識欣賞，冇嚟過係咪？其實嗰年咧，我同阿陳光榮咧，我哋着咩衫表演㗎？係咪啊？係咪好深刻啊？幾年前我哋仲可以着到校服，但係而家我哋所以就唔可以再着校服啦，因為9件全部都出咗嚟㗎。所以我哋就做咗另外一套衫，靚唔靚啊？係啊，因為遮掩啊呢啲衫係咪啊？即係唔可以再着校服嚟到着呢啲。咁我哋先介紹一個啦，佢演唱會都會出現嘅阿朱。係啊，我係阿朱啊。朱嘅表姐。好啦，偷雞咯，咁我嚟助興嘅。因為你知道如果係紅館佢就好多嘢講，呢啲詳細咧就係佢哋講幾句嘅啫。係啊，都好啦，俾啲掌聲佢。咁另外呢位仁兄咧都係第一次上台嘅，佢係我多年嘅朋友，但係佢唔係一個娛樂圈嘅人嚟嘅，呢個大家都可能見過佢嘅。Percy， 都俾啲掌聲。第一次，係咪有啲唔慣啊？好奇怪，點解咁樣4個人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好可愛啊，係咪啊？後邊啲 O 唔 OK 啊？見埋先啦，得唔得啊？呢件衫係咪啊？你知唔知係一個日本人幫你整㗎？呢件係牛仔布嚟㗎，你知唔知咩嚟㗎？
其實都係牛仔褲咯。日本嘅朋友，你聽得到我哋講過係嘛？其實你啲朋友係咪要翻譯㗎？你有冇帶嗰啲 AI 翻譯出嚟，知我講咩？機都得喎，唔使我講一次，我就係講廣東話。我哋不如嚟個好嘛？人間萬尺高空，是這天一風，是地天空同向直衝。天空海闊，若你可，其實都可操縱。狂風裏吉空，命定幾分鐘，途縱使崎嶇，仍懷自信。不惜一切，未低，難道更深？沉落去，不必怕，已捉緊你，不管怎樣亦等你。願和天清以後，笑臉等於報酬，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。當中幾多辛酸，幾多兜轉，任你陪我闖不覺倦。奇蹟時刻，人生中上演。途途滿路可登天，你作後盾支撐信念，從不懼考驗，實還是磨練。一起衝，一起衝。我知道你哋喺度，我知道我哋喺度，我知道我哋可以一齊降雨喎。遇怪魔我即刻變大個，遇到高手痛快得多，一激起我就有火，盡快定勝負，亦不必想再拖，最好的必須再練過。呢個歌咧，其實喺陳光明寫嘅時候咧，喺嗰時嘅情景係應該喺疫情裏邊嘅。咁啊，疫情大家你知啦，大家好蕭條嘅，大家都即係要戴個口罩咧，又唔準出得街，有好多嘢唔做得啦。嗰陣時我哋有個廣告嘅，嗰隻歌咧，其實咧我好中意陳光明寫啦，亦都好中意填詞咧，因為佢係想鼓勵大家，因為喺一個低潮嘅時候，其實唔好咁容易放棄。Stronger。陪着你闖關，不變變不散。越前面路太冷，越磨練越強橫，來任你玩，促經驗解鎖新清單。你哋話要影相，又話要唱歌，而家唱完歌啦，食嘢先啦，拜拜。唔該晒。33年都有參加呢個 fan club 喎。有。我係你都唔舉手啦。唔好舉手啦，總之有份參與啦，大家係啊，大家記得大家嘅回憶喺邊度啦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就有少少心意，做咗啲少嘅嘢俾你，送俾你啦。好。咁我可以留意下。好啊，咁你一齊睇啊，我哋。未批啊，未批啊。未撳啊個 mouse。哇！哇！斷咗線啊！係咪啊？你唔夠喉係咪啊？係啊，冇㗎啦。咦？係咪停咗電啊？你想要幾長啊？嚇，唔係係咪？多謝。唔係啊。不如睇多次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俾個機會你哋拍低啊！可唔可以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 encore 啊？可以嘅，真係整得幾好嘅，真係。雖然短咗啲，但係好精彩。在面對
感動啊！都唔知講。唔係好正常嘅呢啲睇到呢啲。你仲好後生咋？講大話，我好擔心你哋嘅。唔係要睇時機嘅，我覺得。我記得上一次演唱會係因為我哋喺個疫情嗰度啦，即係大家已經好 down 嘅，即係好想做件事令到大家即係可以即係舒緩下啦。咁我希望下次我哋又揾到一個動機去開呢個演唱會㗎啦。好啊！頭先嘅歌幾好聽，頭先嘅歌係咪啊？大家揀咗有冇聽頭先嗰隻歌啊？好似係繼呢個《感激我遇見》之後係咪佢㗎啦？係嘛？咁下次唱係咪啊？好，有機會。但係今日唔係唱呢隻，今日我哋不如請我個監製先啦，冇佢唱唔到歌嘅大佬。今次真係可以講係久別重逢，係啦，送俾大家第一次，我都係啦，希望大家睇翻頭先個 MV 啦，諗翻起大家啲回憶啦，大家呢幾年或者呢10幾年或者呢20幾年或者呢30幾年做過啲乜嘢？係啦，繼續開心活着，久別重逢送俾大家。並沒有錯，縱有錯失太多，亦沒有錯，就和這一闕歌，心深處還有我，在無覓處生火，滲出一線光，不問結果，如像最初。咁啊好少，即係香港電影其實咧，我真係想講翻啲，我哋想做呢樣嘢就係香港電影以前其實唔係好注重 soundtrack 嘅，即係電影裏邊嘅後邊嘅音樂。我哋以前睇咧只有荷里活嘅電影，譬如 Star Wars 啊、星球大戰啊、E.T. 啊，咁香港嘅音樂咧就好似缺乏嘅電影音樂。但係自從陳光榮嘅出現，仍能情深愛上、姊妹情深、風雲、中華英雄一輪、無間道、極速傳說，全部都係佢做嘅。佢就將電影嘅音樂融合咗喺大家嘅畫面度。我都係一份子，即係你好想講啊嘛，我代表你講。佢一路都想講俾香港電影音樂係由佢開始嘅。唔係我誇張，唔係都有前輩嘅，但係影響好深遠，因為佢真係做咗好多音樂啦，即係唔係有啲即係唔係淨係我嘅作品，有好多都係即係跟住落去啊即係大家都記得㗎啦，《無間道》啊，或者頭文字 D 啊，有好多啊咁今次佢又想再做咧，因為而家其實香港嘅銷售量，你知而家全部都係電子嘢啊，唔需要嘅，撳一掣就可以聽到啊，好少人會留起一個回憶。咁佢正就係做緊呢樣嘢啦，即係做一隻黑膠碟，希望大家可以 keep 住今年嘅回憶。今年曾經有一樣嘢出現咗嘅，大家可以感動到大家，記低佢。即係等於我哋頭先睇條片，點解咁感動？就係因為呢個就係我哋嘅回憶。係啊。而且我覺得係值得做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真係好中意《久別重逢》呢套戲啦。咁亦都覺得阿伊健哥哥咧，佢係另外一個層次去演繹呢套戲嘅。咁呢個令我更加中意呢套戲，而且加上呢套戲係講音樂人啦嚇。咁係咯，所以我就決定咗出呢隻 soundtrack 嘅，亦都希望大家支持。唔係你買咗啫，人哋未見到㗎嘛。好鬼廣告啊！係咪呢隻啊陳光榮？誒係啦，呢隻係冇錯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原裝班底啦，即係你知我哋唱片封面以前 CD 啊，即係大家都有嘈㗎。今次唔係淨係 CD 啦，黑膠碟。咁打開裏邊睇下，打開裏邊。佢哋係精心炮製㗎，真係㗎，因為做呢啲嘢而家唔係好簡單啦，即係以前我哋係即係好容易啦，但係而家尤其是做翻黑膠碟啦，同埋 CD 啦，當日我都有反對CD 仲冇人買㗎，原來真係有嘅，真係久別重逢完㗎咯喎，而家。喂，一齊唱啦！會與你一起，這心都很高興。
關懷無人情，仍最愛是你，堅定自持因愛你，逐踏萬里心跟你飛。今天你請珍重，靜望你面燈來甜夢中把臂，風吹雨飛，多晚都等你。我哋再次俾啲掌聲陳歌榮，俾啲掌聲我自己，俾啲掌聲你哋，仲有我哋嗰個台工作人員、梳化服、audio、飛仔文，全部都係拍硬檔，大家嚟幫手，唔係今日唔係咁精彩㗎，冇歌唱嚟㗎，多謝咁多位，後會有期。久別重逢呢套戲呢，本身我自己係好中意嘅，咁亦都係裏邊嘅音樂，好似同我自己嗰個成長有關咁樣。因為佢裏邊呢係講緊一個音樂人去到某一個時期，然後再其實係珍惜當下，然後再諗翻以前做嘅久別重逢。所以咧，今次我做呢個 soundtrack 咧，我係想即係因為呢套戲我太中意啦，所以咧我就想成個音樂咧係當你聽呢隻碟嘅音樂嗰陣時，亦都會扣住套戲嘅畫面，令到呢件事係合一咁樣呈現出嚟嘅。呢隻啊？冇錯啦，唔該晒呢位師兄嚇。你好少即係好 hard sell 嘅喎。我真係陳歌榮好少講嘢，大家知啦。唔知佢今次講咁多，真係有原因嘅。可能隻碟係即係你真係好中意嘅。我真係好中意嘅，係。係啊，不過咧未完成㗎嗱，唔作準嘅。不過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樣係啊。咪電影劇照咯。幾時有啊？幾時有啊？咁依家已經可以預售緊㗎啦，即係黑膠碟咧就喺德國印製中啦，已經同埋 CD 亦都係會好快就會推出㗎啦。